好犀利啊！呢個係啊呢個好犀利，俾你搞唔搞得掂？我搞唔掂，搞唔起掂，唔起到出嚟？起唔到，起到肯定起唔到。但係起咗俾你，你可唔可以自己堅持咁樣每一日種菜？種唔到菜，不過可以幫手施肥。陳瑞蘇，陳瑞蘇，蘇，定係我講得唔好，佢哋聽唔明。Hello， 好怕醜啊！怕醜到開始咬嚿木啦佢。我呢個就係佢哋屋企啊？咦，咁又真係確實係有啲簡陋，係咪？哦，she doesn't know his age。Really？ 呢個有啲有趣。頭先我話，咦，咁佢哋叫咩名？我哋不如過去傾下偈。跟住我，咦，佢哋幾多歲？問佢媽媽，佢媽媽話：我唔知佢哋幾多歲。我影下啲死。哇！哎呦，叻！呢度其實係幾大啦？我哋叫做幾多尺？我覺得冇50尺左右咯，即係我哋嘅一間房咁樣啦。咁就係佢哋全部嘅即係佢嘅睡床就係呢度啦。而家小朋友玩緊呢個位啦，佢瞓覺嘅地方啦。跟住你哋企呢個位咧，其實係佢嘅食飯嘅地方嚟嘅。佢哋今朝早就整咗一啲嗰啲醬啦，就係用辣椒整嘅醬咯。咁佢就煮啲飯就撈呢個醬食咯。係咪 ？Hello，我感受到你一陣會冇咁怕醜噶啦。Hello，有啲魚，有啲菜嘅湯咁樣。咁另外呢個就係白飯咯。係啊，所以我哋快啲幫佢閂翻埋先。咁呢個就係應該係佢哋全日嘅糧食嚟嘅。哦，頭先我哋拍嗰啲飯啊、菜湯啊，係貨2日嘅，即係佢煮一次係貨2日嘅食糧嚟㗎啦。跟住其實我哋睇到咧好有型咁樣，麻煩 pan 過去，哥哥好型咁喺架單車前面啦，係咪？好有型啊！你影張相先同佢。哦，broken 啊 ？Is it broken already？ 哦，哎呀，我哋識唔識有人整啊？哇，唔得啊，好死！我真係唔識喎。哎呀，最衰自己冇學整單車，而家有啲嬲自己。哥哥冇笑過，佢會憂心佢嘅單車應該係，你哋都搞唔掂。係。比芝女士係單親媽媽，獨力照顧2位小朋友，冇穩定嘅收入。除咗物資上嘅不足，佢哋連基本溝通同埋認知能力都比較低嘅。2兄弟冇笑容，冇交流，佢哋又唔識得拉開筆袋啦，甚至連筆蓋都唔識打開。我哋見到嗰陣真係好擔心，同埋覺得好無望噶。不過當我哋繼續旅程，去到另一個社區，遇見另一位單親媽媽，見到嘅就係另一番景象啦。我哋今日其實嚟到咧呢一家人咧，係一個可以話好成功嘅例子嚟嘅喎，因為即係媽媽啦就好辛苦養大2個小朋友啦，因為佢爸爸就過咗身啦，咁啊同阿婆婆一齊咁樣好努力，靠自己嘅努力嚟到而家一個咁美好嘅生活咯。其實佢可能10幾年前就係好似我哋頭2日睇嘅家庭咁樣。哇，好犀利！佢連呢啲架咧都係屋企人自己整出嚟咯，好犀利！我知道個媽媽係好勤力㗎，個媽媽係乜都識㗎，又識種菜，又識車衫，又識養雞。俾我發現到瓜黃，犀利瓜黃！
跟住我無端端自己咧，你哋喂望下嗰邊，跟住我自己擲咗佢。即係佢嘅所有建設啊，同埋佢啲種子，同埋佢種植嘅技巧咧，都係宣明會有幫手嘅。咁但係其實我覺得所有嘢都係咧，臨尾都要靠自己努力咯。冇錯，係啊，真係。咁睇到呢一家人咧，哇，好多地方咧都係佢哋自己一手一腳揼出嚟嘅。咁啊睇到佢哋咧嘅生活亦都不斷咁改善緊啊。好好喎，好犀利啊呢個，呢個好犀利。俾你搞唔搞得掂？我搞唔掂，搞唔掂。起唔起到出嚟？起唔到，肯定起唔到。但係起咗俾你，你可唔可以自己堅持咁樣每一日種菜？種唔到菜，不過可以幫手施肥。哦，施肥。係啊，準備好啦已經。媽媽養家真係唔容易㗎。我哋見過好多有需要嘅家庭，亦都見過得到宣明會幫助後嘅家庭，由無助、無望到有能力、有希望，對比真係好大嘅。適當嘅幫助真係可以帶嚟改變。邀請你加入成為助養者，讓更多小朋友同埋家庭經歷改變。旅程去到最後啦，我哋都講咗一啲心底話。婚前遊學團最後一集同大家分享咧。